詩篇66篇第19節，但神實在聽見了，他側耳聽了我禱告的聲音。呢度特別講到神係聽見喎。咁有陣時我哋會將一啲假設性嘅嘢，然後就點樣實際係個真相又係點呢？咁呢節經文同上一節經文就係喺一個假設之後，然後講出嗰個真相。因為喺第18節就講，我若心裏注重罪孽，咁主必不聽。即係呢個係假設性，但係呢度就係講出嗰個真實嘅情況喎。但神實在聽見了。嗱，呢一個但就係一個相反嘅連接詞啦。咁講到神實在聽見了，就對比上邊嗰度主必不聽。嗱，即係個實際情況就係依家神係實在聽見，即係話聽見我禱告嘅聲音喎。咁所以證明咩？我心裏邊係冇注重罪孽喎。嗱，因為呢個就係一個實際嘅情況神係聽到啊嘛。咁如果我心裏注重罪孽，佢又必不聽啊嘛。咁有聽見嘅時候咪即係證明我心裏邊係冇注重呢個罪孽咯。嗱，咁跟住呢度繼續講喎，他側耳聽了我禱告的聲音，即係話當我去禱告，發出個呼聲向神祈禱嘅時候佢依家係實實在在嘅聽見，咁所以就證明到我心裏邊係冇注重呢個罪孽。咁呢個其實就係大衛或者係呢個詩人，即係佢自己一個嘅靈性嘅，你話一個嘅反省又得，你話一個即係佢自己一個嘅經歷又得。佢經歷到就係神聽佢嘅禱告。咁所以喺我哋今日，我哋嘅生命都係好重要。如果我哋係心裏邊注重罪孽，佢係必不聽我哋。但係實際上神到底有冇聽我哋嘅禱告？佢有冇聽我哋懇求佢嘅聲音呢？即係如果我哋好似詩人一樣，我哋嘅禱告，我哋發出懇求嘅聲音，佢真係聽咗嘅喎。咁即係話我哋心裏邊係冇注重呢個罪孽。但係如果神係冇聽我哋嘅禱告可能會唔會係因為我哋心裏面注重罪孽呢？嗱，呢個就係讓我哋能夠帶俾我哋個人嘅屬靈嘅反省，生命嘅反省。親愛嘅天父，願主你俾我哋學習喺你面前，真係去反省我哋自己嘅生命，讓我哋學習手潔心清，讓我哋睇到你係會聽我哋嘅禱告。但係當我哋喺心裏面注重罪孽，你卻唔會垂聽。願主聽我哋祈禱，奉主名求，阿門。